講起人生嘅意義，唔知大家會諗到啲咩呢？我就諗起大約20年前，我報考中文高考嗰陣時，讀到殷海光先生嘅一課書，裏邊有一節係講人生就好似一條河咁樣，有佢嘅源頭，有佢嘅流向，但係最重要嘅係喺呢個過程入邊，我哋點樣去體驗，點樣去選擇。嗰陣時我以為我明嘅，但係其實我乜都唔明，直到我30幾歲先至真正思考呢個問題。老實講，我以前對於人生嘅意義嘅理解好膚淺。我覺得有份穩定嘅工，有層樓，結婚生仔，咁就係有意義嘅人生啦。我跟住呢個公式生活咗好多年，每日朝頭早7點鐘起身，8點半返到公司，12點食 lunch，6點放工，然之後返屋企食飯，碌手機瞓覺。周末就同朋友或者家人食飯。我覺得自己過得幾正常，幾充實。但係有時候夜晚瞓唔着，我會覺得好空虛，好似我嘅人生就係一個碌，重複又重複。我開始懷疑。